多謝晒油王你同我哋接龍簽約啊 ！Thank you。嗱，先祝我哋咧合作愉快。我覺好開心，龍先生你能夠代表到接龍集團嚟到我哋呢個烏里丹島，為表尊重同埋友誼，我哋準備咗國家最高規格嘅國宴嚟招待你閣下嘅。哇！多謝晒油王，真係。哦，西龍山有請。哇！好似好多美食咁樣喎，真係多謝晒咧，油王你嘅款待啊！我陣間咧一定會好開心咁樣啊，食晒佢嘅。咩嚟㗎？呢個就係我哋烏里丹島最高規格嘅國宴——全眼宴，有鹿眼、羊眼同埋牛眼，請享用。西龍山，拒絕敝國嘅國宴係好大嘅侮辱嚟㗎，你唔係想與敝國為敵啊嘛？哇！梗係我唔會，我一定會食晒佢。多謝油王，多謝油王！哇！一睇就知好食啦，係咪啊？你仲喺度扮嘢？你明知道啊要食餐咁難頂嘅飯啊，你仲叫阿 Max 去嗰個烏里丹島同個油王簽約？你知唔知阿 Max 打電話俾我啊？佢話佢食完嗰餐全眼宴之後啊，佢嘔到入咗醫院啊！咩啊？出翻去先啦。係嘅，大小姐。我咪同你哋講咗咯，阿 Mike 係全公司最合適嘅人選啊嘛，你哋又唔聽。哇！呢度牛雜堅係正。最憎食內臟啊！超，我咁大個人都未食過牛雜噶咯。 Me free 啊！我頂籠食牛肚咩心肝脾肺腎，我真係搞唔掂㗎，咪咪。喂，Mike，你碗嘢真係好臭，你搞到我冇晒胃口啊！你哋幾個都唔識嘢，內臟好嘢嚟㗎嘛，考古㗎。你知唔知啊？嗰時我大學去新疆旅行喎，咁當地人請我食羊眼啊，我一咬落去爆漿，仲要煙煙韌韌，幾正啊！我知阿 Mike 好呢皮嘢啊嘛，我咪叫佢去咯。咁點知佢唔去得啫？阿龍力士又舉手衝出嚟話要去，咁我紅塵到。Max 話去你就俾佢去㗎啦咩？你明知佢話去，我唔俾佢去啊！喂，全世界都知道烏里丹島嘅國宴係全眼宴㗎啦，我同爸爸唔會去食㗎啦。力士唔知嘅咩？我俾晒啲資料佢睇㗎咯喎，佢冇睇嘅咩？你好無恥啊，龍麗蓮！生牛丸麵，攞走佢！我唔要見到有完形嘅嘢食啊！我唔見啊！我唔要見。Sorry， 你知自己唔幫公司做嘢係唔啱咧。知嘅。不過你肯陪嫲嫲去旅行，都係乖仔嚟嘅，咁孝順。下次唔好啦。哦，知道大小姐，我多謝大小姐，我應承你，我以後會全心全意為你效力㗎。大小姐咖啡啊？嗯。原諒咗你咯。哎呀，咁早知我唔同屋企人去旅行啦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全眼宴呢啲咧唔係普通人有得食㗎嘛。哇！原來你咁變態啊，中意食啲咁嘅嘢。啊，唔知咧咩動物嘅眼好食咧？你問下細同三咪知咯。細龍沙，啱啦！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啊，你咧咪去咗食嗰個全眼宴嘅？嗰啲眼咧咪又大又唔係爆漿嘅咧？你個廢咪，你仲唔好講啊！我要啊！